哇！真係萬中無一，我竟然遇得到佢哋今日休息喎，同埋星期日都休息嘅。呢度寫住9月8號開啊！因為我認為咧，佢哋咧真係算係真係數一數二嘅，因為咧大家睇下有肥㗎啦，亦都有瘦㗎啦。因為每啲蜜糖汁咧係搞到你一手都係嘅。總共使咗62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元江中路。咁今集影片咧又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嘅。而家係朝頭早8點10分啊。咁今集影片嘅內容咧主要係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通常我一個人拍攝都係咁噶啦嚇。因為儲得太多啦，所以咧今日會幫3位觀眾完成佢哋嘅願望。不過我睇過手提電話地圖咧，好似今日有啲難度，而且我都同其中一位觀眾確認過，佢要揾嘅地方已經係冇咗㗎啦。但係點都好啦，都帶大家去睇下，而且嗰度變化都幾大，就係前邊海珠廣場。我哋面前就係元江中路，大家可能唔知咩位置啊吧？喺呢個方向一直行過去就華夏大酒店，上次都同大家講過㗎啦。呢度咧亦都係出遊好地方，亦都講過好多次㗎啦。你可以睇到珠江河啦，你可以過去一德路啦，你又可以過去鏡頭嘅後方嘅廣州塔啦。不過當然需要一段距離。話說咧，呢幾日又準備打颱風啊！上次打完颱風落咗一日雨之後咧，還好喎，冇乜大變化，冇乜大影響啦嚇。唔知今次會點啦？原先我同個老婆計劃咧喺聽日係星期四嚇，星期五就外遊嘅。趁住中秋節假期之前外遊去多幾個地方，咁打颱風只能係暫時擱置，所以留喺市區拍攝。因為如果再唔拍咧，我怕觀眾就唔鬼記得咗我哋咁弊啦嘛。觀眾要揾嘅地方啦，佢嘅描述係一德東路。一德路咧就喺前邊繼續往前行嘅啫。但係咧我都已經證實咗一德東路呢個門牌號碼，呢個路名就已經冇咗㗎啦。事情究竟係咪又真係咁咧？按我哋嘅推斷啦嚇，因為一德路咧係一條由西往東平行嘅路嚟㗎。如果一德西嗰邊就已經去到人民路，即是話一德東路喺邊度咧？就靠近海珠廣場嘅。觀眾亦都講過，佢淨係知道近海珠廣場咩都唔知㗎啦。我哋可以推斷到大概一德東路會喺醫院嗰度附近啦，又或者新開個添環廣場附近啦。而家已經係8點15分㗎啦。前邊就海珠廣場地鐵站，大家見到依咁多人翻工嘅。我估㗎咋，可能佢哋係銀行職員啊，因為喺鏡頭嘅後邊咧就有一間大銀行啦。又或者佢哋係政府部門職員嚟嘅，後邊都有人民銀行，唔出奇嘅。至於大家翻到嚟飲茶咧，上次行得過於匆忙過馬路，就冇同大家細講啊。就係呢一度啦，東江海鮮酒樓。點講咧？真係一言難盡啊嚇！平咯，係啊，平，好平。但係就僅此而已啦嚇。坐得冇咁逼仄咯，即係裏邊疏落到係講難聽啲，隔離有人食煙仔，你都聞唔到咁滯嗰種咯。又或者佢哋會買下啲包點啦，好過坐低慢慢嘆茶啩。唯一嘅好處除咗平，近巴士站咯。不過我不是太推薦。反而我想睇下佢哋太平館西餐廳嘅價格噃。商務超值套餐就68蚊。ABC 3樣選擇啦，有沙律、有雞皇飯各種，同埋有杯嘢飲咯，68蚊。又或者雙人套餐啦，佢梗係想你食套餐啦。有法包、有湯、有乳鴿，佢哋乳鴿係幾好食嘅。西炒飯啦，但係冇瑞士汁雞翼喎。瑞士雞翼咧就呢度有，哇！大家睇下幾錢？4隻係72蚊份啊！
老字號都唔使咁噶係嘛？同埋咧呢個都係好有歷史嘅，就係鹹牛脷158蚊一份嘅。我真係唔知香港嘅太平館係咩價錢啦。應該就唔平嘅，但係呢個價錢未免有點兒誇張吧嚇。終於我哋就嚟到海珠廣場啦，咁呢個方向咧就過去起義路嘅，然之後往左轉喺呢度行過去咧就係一德路，咁啊面前呢個就彬彬時裝，應該咧就唔會係一德東路嘅，咁我會往嗰個方向過去睇下啦，因為仲有呢一棟樓咧都已經變成一個新嘅大廈星環廣場，上次都帶大家去睇過啦。咁所以點解我會推斷就係話一德東路呢個地方已經冇咗咧？因為呢度咧就係位於一德路嘅東邊嘅。咁而且彬彬時裝呢度咧，其實係叫做起義路1號㗎。咁啊1959年就已經坐落㗎啦，應該就唔會話佢以前咧係其實係一德東路嘅，咁啊不可能嘅。咁同埋我咧就揾到一個巴士站就喺前邊，佢站名就叫一德東。咁啊我哋都過去嗰個方向睇下先。我哋從呢棟樓開始睇起，究竟佢係幾多號？好啦，我哋就過咗嚟星環廣場呢度啦。咁咧喺呢個位置咧，如果真係靠經驗推斷嘅話咧，呢度就算係一德東路嘅。咁但係我喺手提電話上邊已經查過啦。咁佢呢度叫做一德路88號。咁有觀眾就話會唔會一路行個門牌號碼一路細咧？咁其實我已經證實咗係唔會嘅。譬如前邊呢一度，咁萬寧廣場大家應該都比較熟悉話賣一啲玩具批發啊各種嘅。咁萬寧廣場咧個門牌號碼咧係叫解放南路嘅。至於我先頭所講話有個巴士站嘅咧，就喺呢度過去嘅。咁啊會唔會一德東路以前喺呢個位置咧，不得而知啊嚇。而且觀眾講得咧係比較細嘅門牌號碼9號嘅。咁啊喺我面前呢個位置以前咧都係一個玩具批發嘅地方，同埋仲有一個好大嘅餐廳嘅，食宵夜都幾出名嘅。咁啊而家因為可能佢消防嗰陣時係咩原因啊，物業業主即係收翻變咗個停車場。至於前邊呢度再嚟打橫呢條路就係解放路啦。咁我估會唔會有一種可能就係話以前解放路咧喺未整呢條高架路之前咧係真係仲有一德東路嘅。咁啊呢度解放南路，所以咧可能已經變化得太大啦。咁啊附近又有好多大嘅商場啦，呢邊又有一個隔離咧就係大醫院。咁啊往嗰個方向行翻過去咧，已經係長堤大馬路嗰邊嘅咧，就一定係唔啱嘅。嗱喺手提電話上邊睇到咧，譬如我哋斜對面呢個一德酒店啊，或者包裝呢個店咧，佢已經係167號嚟㗎啦，即係大概呢個方位啦。我諗呢度附近咧，除咗海珠廣場以外咧，同埋彬彬時裝啊嚇，真係屬於越秀老城區裏邊咧變化得比較大㗎啦。附近唔係大醫院新起嘅大廈，就係大嘅商場啊，又或者係即係大嘅商場啊咁嘅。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希望呢位觀眾滿意我俾到佢嘅答案啦。
咁另外仲有個事情咧，就係因為差唔多中秋節8月15啦。咁中秋節8月15啊，除咗食月餅以外咧，仲有賣燈籠嘅。咁喺一德路呢邊咧，亦都會有好多。只不過我而家嚟得實在太早啦，好多鋪頭都未開門。喺前邊，我每一年都要去到睇下，唔買都睇下嗰個鋪頭咧，賣利是封同埋賣燈籠嘅咧。咁早8點半，肯定未開門啦。咁好啦，既然唔知滿唔滿足到觀眾嘅要求咧，接落嚟我就會進入下一個環節，咁係會過翻去逢源正街同埋華貴路嗰個方向嘅。咁至於我咧，同以往一樣都係未食早餐。去邊度食早餐啊？行下先啦。我記得前邊有一間係唔錯，就喺呢度行入去叫佩記小食店嘅。豬腸粉好好食，係豬腸粉，不過唔知多唔多人，我哋去到再講。所有鋪頭咧，全部都未開門嘅。至於我想食嘢地方，喺呢度行去睇下我仲認唔認得到路啊？咁喺附近咧，其實餐廳並不多㗎，反而出翻去外邊長堤大馬路咧，有幾間就唔錯，譬如話勝記啦，又或者啱啱獲得米芝蓮嘅一個粵式餐廳啦。咁我哋會喺呢度入去，穿過教堂，咁一直往西邊嗰個方向行過去嘅。仲有差唔多20日咧，就已經係中秋節嚟啦。嗰啲樣板已經擺晒喺呢度嘅，咁俾客人選擇嘛。咁甚至乎前邊咧仲有一啲揮春都有嘅。咁我記得我要食嘢地方係喺呢個方向行過去，睇下有冇記錯啊嚇。就喺學校隔離嘅啫，呢度咧就係舊步前小學啦。哇！朝頭早咧真係安靜啊，而家8點36分。真係萬中無一，我竟然遇得到佢哋今日休息喎，同埋星期日都休息嘅。呢度寫住9月8號開啊，咁今日咧係9月7號啊，9月6號啊，休息2日啦，唉。咁又係呢種咧，坐喺門口食嘅小食店啊，阿叔咧就喺呢度淥粉啊。而家企喺呢條路就叫做白米巷，繼續往前行應該會去翻得到大德路吧嚇。咁我哋會沿住呢個方向轉左過翻去西關嗰邊嘅。咁喺呢度咧，亦都會有一個好大嘅旅遊景點啦嚇。不過咧就我哋又唔過去啦，就喺身後邊嗰度就係石室教堂啊，咁係向遊客開放嘅啦。我哋喺前邊繼續往左轉。我記得咧前邊都有幾檔食粥粉麵飯幾好嘅。咁去到再講，或者沿路睇見有咩好嘢食就食咩咧。翻到嚟越秀老城區咧，同我哋上一集喺西華路都係差唔多嘅。都係好多老字號嘅餐廳咯。冇錯啦，前邊咧就係廣州市第3中學。如果喺前邊往右轉，應該可以去翻人民路嗰個方向吧。直行去到人民路嗰個方向啦。好啦，經過不遠咧，我又翻嚟長壽東路啊！咁呢度有咩好嘢食咧？就唔使我多講啦。就係堅記伊麵啊！咁喺前邊嘅啫，我會穿過長壽東路，一直去翻大概華貴路嗰個方向嘅。西關地方慢慢行咯。堅記伊麵唔知大家食過未啦？我認為佢哋比較好食嘅就係牛腩撈伊麵啦嚇。尤其而家天氣熱咧，食啲湯湯水太多唔係太好啊嘛，一身汗。咁遊客多嘅嗰度係，不過今日應該冇乜遊客吧，因為啲小朋友都翻晒學啦。我哋面前呢度咧，光復中路，上一集影片我哋就喺嗰個方向
去過㗎啦，就係、中山六路嗰個方向嘅。咁啊面前呢度係長壽東路，我諗都唔需要我再多作解釋啦吧嚇。繼續往前就長壽西咯，好簡單嘅啫。嗱就係呢度啦，咁啊門面好容易認嘅啫。近華林寺地鐵站嘅，喺華林寺地鐵站行過嚟會方便啲，同埋呢度咧就比較得意嘅，連續有3間都係好值得推薦嘅。第一個就係堅記啦，唔使講啦。喺前邊巷仔行去就有同記雞粥，再往前行少少呢個位置咧，仲有陳仔記燒臘嘅。咁咧話說咧自從米芝蓮進入咗廣州之後咧，咁其實有好多老字號咧都獲得呢個稱號嘅。呢間係隔離同記雞粥都係，所以呢條路咧就陳仔記唔係啊嚇。所以呢條路咧呢一橛咧係要嚟廣州食老字號。係首選嘅，而且咧佢哋仲獲得另外一個終極嘅稱號，就係冇以前咁好食。係啊，好多人都話冇以前咁好食啦。咁通常講呢句説話嘅咧，都係老廣州嚟嘅，即係由細食到大嗰種啊。咁你話有冇以前咁好食咧？咁應該都係會有唔同變化，隨住呢個時代。但係有得呢個稱號嘅咧，講明最起碼係老字號啊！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咁我梗係要個牛腩伊麵啦，不過呢個係細份嚟嘅，咁啊連埋呢個咧總共係收19蚊5毫，咁如果我冇記錯，佢應該係18蚊一份嘅，就係咁啦。咁我咧就食過喺廣州呢度啲牛腩嘅麵啊嚇，因為我認為咧佢哋咧真係算係真係數一數二嘅，因為咧大家睇下。有肥嘅啦，亦都有瘦嘅啦。咁呢啲有肥嘅咧就唔會係太硬，同埋咧以我極為疏淺嘅飲食經驗咧，睇見呢啲牛腩啊呢件都唔算啦，唔似係真係雪藏嗰種㗎。咁因為要咗份細嘅，所以麵就比較少。咁至於下邊就係伊麵啦嚇，我嚟睇下啲牛腩啊嗱，就係呢啲咧肥中帶瘦，瘦中帶肥嘅。我認為呢啲啊真係最好食。不過有時候咧。佢哋出品嘅牛腩啊，我講可能會飄忽啲咯，唔係嗰啲咧，好似機械咁樣製出嚟嗰種咧就好食㗎啦嚇。試下個麵先。嗱，伊麵咧已經令到你欲罷不能㗎啦。只可惜我要咗份細嘅，大家翻到嚟千祈唔好似我咁細食啊，要份大嘅嚇。咁樣麵會多啲咧，吸飽嗰啲醬汁啊更好食，同埋真係超級彈牙。佢又唔同竹升麵嗰種彈牙嘅，佢呢啲咧。係好似食緊意大利麵嗰種嘅，嗰種煙煙韌韌嘅感覺，但係又唔會話爽口，好似竹升麵嗰種爽口，但係又冇蛋麵咁腍嘅。接落嚟梗係試下啲牛腩啦，好腍。首先講清楚先，佢哋嘅牛腩咧同埋湯底咧都係夠濃味嘅，咁牛腩都係啊。啲味咧入晒去啊！柱侯醬味會更多嘅，就唔似話我哋翻去大同路啊嗰邊方面嗰啲食到咧咁偏深色嘅，跟住淺色啲嘅，啲肥。同埋我認為咧食佢哋嘅伊麵啊牛腩伊麵咧係唔需要落任何醬料嘅。雖然睇上好似係哇10幾蚊一個好貴喎，大家睇下咁多牛腩。都唔好講質素好唔好啊，起碼份量都有咁多啊，而且唔係嗰啲雪藏腩嚟嘅。雪藏嗰啲牛腩咧係會好黐牙嘅。我話食飽飽啦，一食飽咧你就可以過隔離呢度嚇，咁啊買個叉燒都好啊。咁我而家睇下佢有冇新鮮出爐先，同埋咧佢哋嘅老細又好得意嘅，即係比較貼地氣啦嚇。這一塊1/4，那我要鵝1/4。呢個咧就係我啱啱買嘅一袋叉燒同埋雞翼，咁啊全部撈埋一齊㗎啦嚇，係我要求嘅。咁啊個叉燒咧就有肥也有瘦嘅，雞翼咧就有3隻，我唔炒開，因為每啲蜜糖汁咧係搞到你一手都係嘅。總共使咗62蚊咁大袋喎，嚟大家睇下。
食幾餐都得啦。而且呢啲咧襟等啊，落個麵擺上邊又得啊，擺飯面蒸翻又得。大家如果咁啱翻到嚟呢邊，尤其咧如果係嚟自香港嘅觀眾咧，就絕對值得嚟一次啊！買50-60蚊到啦，叉燒燒雞翼翻去慢慢食。咁同埋咧我諗我哋嘅觀眾應該就問題唔大嘅，因為話說係咁嘅。其實網上都好多人講過，佢哋嘅服務態度咧就有點廣東話觀眾嘅客戶會好啲啦嚇。即係我都見到有不少咧，佢講普通話嘅咧係俾人鬧到，你唔講我點樣知道你要乜嘢嘢㗎啦？又話俾咗錢啦，我聽到㗎啦，咁樣好得意啊！同埋咧，我估啊，今日斬嗰個咧應該係囡囡嚟嘅。咁咧我上一次嚟到咧就見到有阿叔坐喺門口，應該嗰個就係爸爸。今日收銀嘅咧係媽媽。咁咧佢哋係一家三口經營呢間斬料檔嘅。因為佢哋互相咧就係會佢哋嘅溝通方式咧就好得意啊，係要互相鬧住先得嘅，好好笑啊！咁人情味咯，係啦。如果都係我哋廣東人，應該會比較容易接受到嘅。因為打颱風呢件事情咧，真係令人好苦惱㗎嚇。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早幾日咧，我睇到一個嚟自越南嘅博主啊。咁咧佢哋就嚟到廣州旅遊咯喎。咁咧第一件事情咧就喺嗰度落車。咁咧就望見對面呢棟樓咧，就講啦呢8棟樓啊，呢度咧就廣州好繁華咁樣，好搞笑嘅。咁然之後佢哋第二步咧就走咗去上下九嗰度步行街嗰度食嘢，即係呢個嘅對面啦嚇，呢個嘅對面嚇，食嗰啲雞翼啊，又或者去到清平雞飯店嗰塊牌，仲嗰剩低嗰塊牌下邊咧，睇見咧佢哋講咗一句，搞到我好想去越南旅行添。佢哋係3個女仔嚟嘅，咁有2個係識講普通話嘅，咁咧另外一個唔識講普通話咧，問呢度係咪好似河內啊？另外一個答係，哇！搞到我好想去越南玩下添，去睇下係咪真係咁似我哋廣州。嗱，大家睇下上邊呢棟樓幾古舊，似唔似河內？我點知河內係咩樣㗎？係咪？咁同埋大家翻到嚟廣州咧，因為不過香港觀眾應該會好啲嘅，即係千祈唔好做好心啊！真係有好多騙子，而家係唔會有人又扒手啊，又或者點啊。但係咧，如果喺路邊有人搭訕你咧，你係最好唔好應佢咯。前邊孭住帆布袋嗰位男子啦嚇，啱先咧就問一個老婆婆，個老婆婆已經係好醒目嘅，佢老廣州，佢知道嘅。佢話前邊個男子問喺邊度有醫院咁樣。咁最尾咧，阿婆婆就非常之醒覺地就避過咗一場不大不小的煩惱啦，應該就咁講。而家佢又揾緊下一個啦。咁最終咧，佢就會問姨姨可唔可以借少少錢俾我啊之類咯，係咪？咁最終嘅結局大家都估得到嘅啦。但唔係喎，佢真係走咗入去醫院裏邊喎，會唔會錯怪咗人哋咧？嗱，真係喎。不過點都好啦嚇，作為遊客嘅你哋咧，翻到嚟國內咧，真係一定要打醒精神。而家係唔會有人有扒手偷手機啊，或者偷銀包噶啦。咁因為大家都唔會帶太多現金出街嘅，我亦都好難喺身上揾到大筆嘅現金。咁手機咧偷咗，佢作用又唔係好大，萬一追查到咧，後果係幾嚴重㗎。咁但係至於騙案咧，其實我哋都會見到有不少，大家總之就小心就係啦。街上邊有咩人搭訕你嘅，尤其喺你唔熟悉嘅區域，真係一定要小心。譬如話，如果以前你喺長壽東路住過嘅，就唔使咁擔心嘅，始終自己地頭啊嘛，邊條巷仔掘咗入去啦，或者個街坊你識嘅都唔出奇。但係如果去到一啲比較陌生嘅區域，咁就真係要打醒精神。平時最好call 車啊，或者坐地鐵咯，嗰啲公共交通工具就冇問題。經過不遠，我就嚟到文昌北路啦。咁鏡頭正前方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就文昌南嘅。咁觀眾要揾嘅幸福西街咧，就喺前邊塊紅色牌轉入去。咁觀眾就已經講咗門牌號碼俾我聽㗎啦。
就係35號，咁啊睇下揾唔揾得到啦。嗱，而家面前呢個咧就係幸福西街啦，繼續往前行就會到嘅嘞噃。嗱，幸福西22號，咁希望今日可以順利揾得到啊嚇。咁會唔會有一種可能細嘅門牌號碼喺前邊咧？一講揾到啦，呢度咪35號咯。喺地圖軟件咧係完全揾唔到啊！好多事情咧係一定要用隻腳行先行得到嘅噃。睇先，佢足足有4層樓高，而且樓底好高，同埋應該係有人住，因為門口係有掛嗰啲衫㗎。咁嗱，我又係估㗎咋嚇，會唔會佢係已經出租咗？一棟樓啊，有好多戶人咧不足為奇嘅。不過門口呢度咧就有個叔叔入去添。門口呢度咧就已經改造過嘅，分咗2個門口嘅。有啊，叔叔入去添喎，嗬。咁至於觀眾以前係住左邊呢間、右邊呢間，我梗係唔會知啦嚇。咁啊2個口咯，幾容易揾喎。咁啊因為咧一步之遙出翻去咧，就已經係文昌北路㗎啦。而我企喺呢度咧就係幸福西街20號。真係容易揾啊！等我仲以為今日係好難，係會好容易失敗添。至少而家我揾呢個係咁順利啊！咁我諗以前咧觀眾住嘅時候咧，應該都係咁嘅格局嘅。我哋再換個角度睇下嚇，佢係同33號連埋一齊嘅，後邊仲有地方去，應該係另外一啲門牌號碼。我睇見係24號，咪一棟過嘅。外牆呢啲渠管咧就已經係翻新過，用咗啲 PVC 管啊，咁啊唔會好似以前咁容易水浸啊嘛，係咪？幾好喎，住喺呢度，交通又方便，因為呢度行過去華林寺地鐵站咧，其實並不太遠嘅啫。即使喺前邊繼續行，已經係龍津路市場，即係我哋好熟悉嘅龍津路市場咧。咁啊，即是話呢位觀眾以前係龍津路嘅街坊啊。咁容易揾到啦！我哋又帶大家行下幸福西街啊！幸福1巷2巷我都去過，幸福西街應該都有經過，不過當時就唔係揾呢間屋嘅啫。咁啊睇見呢度咧，大多數都係好似先頭我哋幫觀眾揾嗰種咧，獨棟啊或者連排嘅屋嘅，咁啊又有一啲破舊的危房啦，咁係有人住㗎。咁啊睇見啊停滿啲電動自行車就知道啦。同埋呢度咧就4通8達啦，行翻出去文昌路啊、華貴路各種啊都係好方便嘅。咁啊，我哋繼續往前行，應該就會去到華貴路，同埋仲有呢度咧已經係幸福西街2號，講明咧我哋面前幸福西街咧其實門牌號碼並唔係好多，呢度係13號。咁啊，再往前行應該就已經係1號，行到盡頭㗎啦，係一條唔係好長，地下有鋪麻石磚嘅內巷嚟嘅。咁啊，面前幸福南席。原來就係呢度。咁啊，前邊如果我冇記錯，應該就係幸福唔知1巷2巷啊嚇。面前我哋呢度咧就已經係樂賢坊小學嚟㗎啦。就係早幾日觀眾咧留言嘅時候咧，佢就講過佢提過應該叫幸福2巷小學，幸福小學我唔係好記得啦嚇。咁喺呢度附近咧嘅小學咧就只有樂賢坊小學，會唔會就係以前觀眾講過嘅學校咧？不足為奇，同埋咧迷蒙蒙行咗入嚟掘頭路添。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我哋喺度出翻去，我會經由華貴路，穿過寶元路，去到最後一位觀眾要求嘅地方——逢源正街。好啦，經過不遠咧，我哋又翻到嚟呢度，呢度就已經係
寶華路嚟㗎啦。個正前方呢就恒寶華庭。咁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寶源正街21號。咁我咧就揾到39號嘅。咁咧就喺面前呢條巷仔行入去啦。咁啊睇下揾唔揾得到啊？有39號，會唔會21號唔難揾呢？應該可以吧嚇。希望可以好似先頭嗰個咁，雖然喺地圖上邊揾唔到，但係真係路又喺度喎，即係嗰啲地圖 app 咧係傻嘅，咁就最好啦。有個問題咧就係面前呢度啊已經係拆除咗嘅，變咗個停車場㗎。咁啊包括右邊呢度都係啦嚇。咁如果真係揾唔到呢個地址咧，極有可能就喺呢條路兩邊嘅。睇先嗱，呢度我已經揾到啦，寶源正街7號。咁啊，21號我哋繼續往前行啊，呢度都仲係7號，同埋我哋見到前邊呢度啊整緊路。咁至少好消息就係有7號，咁啊中間我已經知道啊有39號啦，會唔會21號都喺度咧？我覺得機會係非常之大嘅。上2個星期我哋去台山之前，咪過嚟西關拍過好多影片嘅。當時咪講過好多路咧，荔灣區好多路啊，都喺度整緊嘅。嗱呢度又唔例外啦。咁再嚟咧有一個更好嘅消息就係15號我都揾到啦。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21號係還存在嘅。嗱就係呢個阿姨呢度嘅，真係快手啊嚇。咁睇下間屋先啦，同先頭見到嘅一樣，都係呢種連體嘅屋嚟嘅，有3層樓高，樓底同先頭我哋見到嘅差唔多高啦，亦都係下邊呢個門牌號碼咧係有2個門口入去嘅。嗱我估㗎咋嚇，因為地下都有人住㗎嘛，咁所以咧住地下嘅係一個門，上樓上嘅又係另外一個門。咁同埋咧呢個阿姨咧，其實原來係賣生果嘅小販嚟嘅喎。咁換而言之，應該係出租咗出去嘅啦。同埋我見到上邊係有天台㗎，有防盜網嘅，有冷氣機嘅。嗱呢個咧就係賣提子嗰個阿姨啊。咁啊呢條路啊整緊，我哋換個角度睇下。同埋咧喺呢度我睇見啊，我咪成日講話西關嗰啲路咧，嗰青石村係會掘起啊。嗱掘起咗就擺喺呢度啦。咁啊整好條路，應該整緊水管吧？整好之後啦，咁就鋪翻上去啦。再換個角度睇下，咁啱又俾棵樹遮住咗添。阿姨啊夠鐘啊出去啊賣水果啦，門口有掛衫嘅。阿姨先係喺右邊呢度出嚟㗎。咁啊佢我極有理由相信佢就係附近嗰啲小販同阿叔喺度住啊嘛，賣下生果咁樣咯嚇。啱啱洗完衫，有寶源正街21號。最初咧，我揾呢個地址嘅時候咧，我以為係逢源正街嘅，因為啲地名真係實在太相似啦。咁再睇下啦，緬懷一下啦，起碼揾到，今日都算順利喎。同以往一樣，咁啊睇完揾到觀眾嘅屋，亦都喺附近行下，睇下佢哋以前曾經住過嘅地方咧。哇！呢間屋勁喎，嗬！你睇嗰個門楣幾誇張，個窗口咧仲係木製嘅。係因為整緊路咧，所以好多街坊出行就真係有所不便。不過整好咗之後，啲排水好啲，咁都係好事嚟嘅嚇。如果一直行翻出去，會唔會係恩寧路咧？應該冇錯啦啊！我哋行到去先，希望我冇記錯啦。我哋咪講過話39號係一個青年旅社嚟嘅，咁我發現呢度附近咧都有好多唔係淨係貨居民喺度住啊，係啦，呢度就係青年旅社，因為可能比較近旅遊區嘅緣故吧，所以咧呢度嗰啲旅社啊係會比較多嘅，就喺呢度。應該39號應該呢度上去吧，但係睇上去唔似青年旅社喎。好啦，今日都算比較幸運。除咗喺一德東路嗰度之外咧，去之前我已經知道肯定係揾唔到，以外2個地方慢慢揾都揾到，用隻腳
就行得到出嚟嘅，有好多地方，包括我哋出去揾餐廳都係，有時候咧睇社交媒體不是太準確，可能開門嘅時間又錯啦，又或者佢影啲相嘅又唔同啦，甚至乎可能個名都改咗啦。咁今日係算比較好彩嘅，所以有時候嗰啲手機 app 咧、地圖 app 咧都未必信得過㗎。好啦，咁接落嚟咧打完颱風，我又會同個老婆外遊嘅。咁啊，如果有觀眾想有你拍攝嘅地方嘅話，請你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我會盡快滿足你嘅。咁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可以嘅話，幫忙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點個 like 啊！下集見，拜拜。